邊個位要走晒我咧？當我哋喺呢度已經開始買咗上嚟，睇下仲買幾次我哋。咁你睇下啲頂底做嘅形態喎，好似頂係點，好似底係點喎？有冇咩變化、變差、變好啊？係啊。你而家有班人士都睇咗電台咧，但係要解釋嘅喎。邊個話第一架？我舉手就唔會就3、4，我一走。第二走咧？2，第3走咧？係咪啊？全部大家都死守嘅。3走晒啦，3走晒啦。第4咧？第4都唔好走啦。買添啦。上堂有講喎，頂底形態啊嘛，係咪？因為錄緊，我哋講得好詳細，大家都上堂聽過啦。我哋嗱，前面有1個頂、2個頂、3個頂、4個頂。咁上堂嘅時候解釋過點解會跌到咁低㗎啦，係咪？因為嗰啲頂啊，講翻條路線先。嗱，咁呢一個頂真係好鬼鬼死啦！升咗上去有冇之前跌過咁多次先？不過佢有利好形態，有腳。咁但係再上去之前有冇咁冇力嘅先？再上去上唔到喎，咁呢度咪要走一次先咯。2號仔啱啦，好嘢！佢破埋穿。我哋做 test 㗎嘛，跌市當中揾陽燭線㗎嘛，上冇力去。同埋佢收腳啊嘛，個盤區之前幾頂喎，係咪啊？咁咪唔使走。但係跌穿嘅。阿姚叔都話啦，俾人打完左邊，打埋右邊先。係啊係咯。咁我有時中意佢冇辦法嘅，未使走住。同埋佢應點一點咧，其實佢啲腳呢次係啦，呢次應點一點，但係呢條應聲不升啊嘛。咁再跌再翻嚟，係啦，第2次幾核突，走啦，第3次走晒啦都啱嘅，但係我梗係呢度走咗啦，全部走晒，喺網站都有講咯。第2呢個都冇腳啦，再上去假嘅啫，即係再上去咁樣，哇！真係甩成日又撐蝕走。係啊，但係呢度係長腳啊嘛，收市我哋先走啊嘛，收市冇事啦。我中文題俾你哋會喺港紙大陰燭收市時候啊，因為呢個因為你搏佢再咩抽咗，搏佢再反彈嚟嘅。我搏佢第日反彈，因為前面有腳啊嘛，咪搏佢15分鐘砌翻就有一條。其實都好渺茫啊！呢日就要走㗎啦，呢日話俾你聽，佢唔會再過頂㗎啦，唔會再過前面個頂再高㗎啦。不過呢隻股票，真係唔應該買嚟諗嘅，佢發得咁勁。佢陰跟住發完，跟住陰啲食埋嗰啲日價，但係又係好股票嚟嘅，係咁樣做得上去。呢一紮情況急嘅係因為佢回收17萬部汽車啫嘛，咪趁呢啲壞消息入貨啫嘛。但係梗係唔係第一個年頭買啦，上台嗰陣時我哋就講點解之後先買啦。哇！呢隻靚嚟嗱，恆指出現咗紅太陽之後咧，就升到23,500點啦，就量度升幅完成咗。喺頂位呢個位嘅頂同呢個位嘅頂，呢個就差過去，因為過咗條 trend line，嗰條 trend line 過咗2個月嘅，咁啊當佢5浪行完1、2、3、4、5，跟住就2浪下跌啦，1、2、3、4、5啦，係咪？咁但係跌完嗰陣時，如果有穩定元素啊，啱啱佢條 trend line
停咗喺度，12息代股。加上佢跌咗幾個利口啊？1個利口、2個、3個大利口，佢仲有機會跌第4個利口、第5個。如果用熱口理論嚟講咧，佢可以 A、B、C 再跌都得嘅喎，但係再跌可能未必穿呢條 channel 㗎。咁如果我嚟講，一定會買大價股先，星期一買一次先，我怕蝕底啊嘛。再跌咪再買第二次咯，過去跌唔穿啊嘛。買啲可以守嘅，網就寫咗出嚟啦。中油秀啊、平保啊、941啊、匯豐啊、新世界啊。中國啊，新世界17號，搞出嚟唔好買住啦。新世界係好資產好質素好，俾你咁我首選肯定係匯豐先。譬如嗰啲中煤啊嗰啲咧，中煤都會買，已經買咗啦。未買就要買啦。收機應該買啦，14蚊樓下都買啦。17蚊嗰時咪後悔咯。買100都買，都係好㗎。14個幾都得啦。14個幾做唔做到啊？我諗唔得喎。再落翻好難。15個4嘅。15個半樓下買啦。係15個4嘅做。收15個4。太強啦。係啊，點解會咁強咧？因為報紙話跌去13個半啊嘛。你話跌13個半，佢就跌俾你睇，就唔跌。咁樣做得了嘅，震啲人出嚟啫咩？13個半，哇15蚊仲放晒啦！